呢個字係可以用啲乜嘢字去配搭？牛津會話俾你聽嘅 ，OK？ 好啦，咁啊第29題我講咗咁耐咧，佢話喂偷嘢好好玩㗎，真係佢就話呢一個係 shop theft 店鋪盜竊呢一樣嘢係 grade 乜嘢咧？佢除咗夾 grade 分之外咧，冇嘢夾㗎啦，咪好玩咯 ！grade 分呢度個分係名詞嚟㗎嚇，咁形容詞咧係解 interesting。分嘅 adjective 啦，我想講多丁多。分呢度係名詞啦，當佢係形容詞嘅時候，佢等於 interesting， 好有趣。OK， 等於 interesting。如果 adjective 嘅時候，我發現好多同學咧將分同 funny 咧搞亂咗。funny 同一時間佢都係形容詞嚟嘅，但係佢唔係解有趣啊，佢係解搞笑啊，真係令到你覺得好搞笑嗰啲叫做 funny。例如你可以形容周星馳呢個人係一個好搞笑嘅人，佢拍嘅電影係一啲好令你覺得搞笑嘅電影，呢啲叫 funny， 同分係有少少唔同。分咧如果真係中文嘅話，解樂趣、有趣味嘅就叫做分。OK， 呢個有少少嘅題外話，你自己記一記啦。OK， 咁啊，我拆咗呢啲先。咁呢度又係啦，詞語配搭嘅話咧，佢只係答 grade 分嘅啫。OK， 自己寫翻個答案啦嚇。咁啊，如果你話Miss 啊，咁查字典先知啦。咁好似而家咁，以前啲人考試咁點算啊嚇？冇字典查嘅喎，冇㗎，靠你睇唔睇得多，你睇得多啲書睇得多咧，咁你就知佢嘅配搭係點樣。OK， 萬一唔知嘅時候，你就可以查字典咯。跟住佢哋乜嘢去打阿 Jane？If she did not 乜嘢 them， 佢就話啦，第30我哋揾下佢有乜嘢動詞俾你先啊。30，佢哋乜嘢會去打佢啊？嗱，你試下唔加入啊，呢個咪就係恐嚇咯 ，threaten。OK， 好啦，填翻 threaten。後邊係用 to infinitive to beat，OK？ 好啦，咁啊嗱 ，suggest 唔用 to 㗎 ，suggest 後邊用 gerund 㗎，大家都知道 suggest 後邊係動詞加 ing 嚟嘅。OK？told 咧，你一定要 told somebody to do something。但係 declare 咧，嗱呢個咧 declare 係解宣佈啊、宣稱啊咁嘅意思，係比較正統啲嘅字，意思上邊佢係唔啱嘅。如果跟中文意思佢係唔啱嘅，所以我哋呢度咧只可以用 threaten。佢威脅話，如果佢唔乜嘢嘅時候就會打佢咧。好啦，有嗱我哋望一望下，有 agree 啦、join 啦，咁啊好明顯咧就考緊你嗰啲 preposition 嘅，你望下就知㗎啦，得唔得？答應一個人咧就係 agree to 或者 with somebody 嘅，得唔得？我就好少見有 about 嘅。如果你贊成某一個人嘅講法，就 agree with，I agree with you。好多時咧，你哋做小組討論嘅時候咧咁啊都會講呢一句嘅。我好贊成你講嘅嘢 ，I agree with you。但係你好贊成人哋嘅諗法啊，或者人哋嘅別人嘅意見嘅時候咧，就 I agree to， 得唔得 ？OK？Join 咧，我想話俾你聽 ，join 用唔用 to 嘅咧 ？Preposition。join 等於咩？加入、參與。一模一樣，但係後邊嗰兩個 participate 同埋 take part 你都要俾 in，join 咧唔使，咁所以咧英文好嘅同學應該第一個已經篩走咧就係 C，join 根本係唔會填 to 落去嘅。咁 A 同 D 都唔啱，因為 A 咧你就算 agree 你都要俾個 preposition， 同埋如果我真係駁個中文意思落去咧，根本亦都唔係用 A 同意或者贊成。佢話：如果你唔加入佢哋咧，我就會打你㗎啦，就恐嚇話會 beat 佢。所以呢一個係 join 後邊乜嘢 preposition 都唔使俾嘅。
我覺得咧，其實我幾中意考呢一 part 嘅，我幾中意 CE 呢一份卷呢一部分，即係佢考到好多一啲日常嘅 grammar，OK，咁啊，所以咧，我覺得唔做係好可惜嘅。我曾經見過我知道有某啲補習社，甚至乎我知道有啲學校咧，佢都會影翻啲 CE 俾啲學生去操嘅。等等先啊！有冇帶嗰個？係啦，咁我哋繼續。咁你自己攞翻出嚟啦嚇。我哋去到31 ，if she did not join them， 乜嘢都唔使俾。再落 ，Janet was deeply troubled， 佢深受困擾。OK， 好嘅。咁即係你唯一嘅答案就係 did her best， 盡量咁解。如果我真係要翻譯去解盡量。OK，try 咧就係盡量去試嗰樣嘢，叫做 try 一個人嘅 best， 冇其他噶啦。OK， 好啦，幾時佢盡量避開佢啊 ？A、B、C、D， 我俾同學揀咧，我知道有啲同學未做嘅，即時可唔可以揀啊？有啲同學可能做咗嘅，我問下大家同學先嚇，問咗係 Andrew 先咧，你話俾我聽，你揀 A、B、C、D 就已經得噶啦。你揀咗 D， Alex 咧 B。哦，唔同噶喎嚇。咁我梗係唔爭在就問埋其他嗰啲同學噶啦。Holly 咧？唔緊要啊！你覺得係咩都可以㗎嚇，你可以同人哋一樣嘅。最後，得兩個答案啫噃嚇，有兩個同係啱嘅嚇。點解你揀 dog 嘅Andy？ 即係點啊？因為係眾數，冇錯，佢講咗個重點出嚟。After lesson 或者 after classes、after lessons 都係落咗堂之後或者放學。如果有 after school， 你可以揀 after school， 但 after school 嘅話，個 school 一定唔可以加 s 嘅。放學。咁呢個 after classes 或者 after lessons 其實都可以解放學或者落堂嘅，但係個問題係一定要眾數，因為呢個數到嘅。如果 lessons 咧你都要加 s 嘅，但係佢冇加到，所以係唔得噶啦。After all 咧，唔係啊 Miss， 我曾經聽過有 after all 嘅 ，after all 唔係咁嘅意思，係解畢竟。OK，after all 係畢竟。After study 咧，我就冇聽過啦，我唔知咩叫 after study。OK， 仲有如果 study 我想講少少嘢，當 study 係講你學習嘅話，佢一定要聽實啦，佢一定係眾數嘅學習。唔好俾單數我。如果研究咧，通常咧研究係根據一個研究嘅話咧，我哋都係用翻單數 study 嘅 ，OK。但係如果當我哋係講學習嘅時候咧，佢通常都係用眾數出現。你留意下呢一樣嘢 ，OK。好啦，跟住34。But they waited for her outside the school。落咗堂之後咧，呢班女仔咧仲死心不息喎。喺出邊等佢 A B C D were waited, have waited, often waited, would waited。篩選法第一件事你會篩邊個？梗係冇可能係 would 嘅。點解啊 ？wait 點會加 ED 啊？你 model 後邊你點會加 ED 先得㗎？1/3機會，再揀啦。你查都會查邊個？整走再整走多一個，你會整走邊個？嗱，你哋 Form 4嗱呢啲完全係同 grammar 有關，所以我覺得幾好啊。其實佢考翻啲學生 grammar， 學過晒未㗎？呢啲嘢全部你哋都學過晒嘅，而且佢呢啲係好 basic 嘅嘢嚟嘅。再查走會查邊個？如果再查咧，正路應該係查 were。點解咧
where 加 PP form 係被動式嚟嘅，嗰班女仔去等你，點會被等待呢？係咪啊？係講緊嗰班女仔放學去等阿 Janet 落堂啊嘛，去等佢放學啊嘛，點會用被動啊？係班女仔主動去等佢喎，呢個被動式嚟嘅喎，呢個都冇可能。OK， 仲有一個呢，你會發現都冇可能嘅。Have 加 PP have waited 係 present perfect tense 嚟嘅，屬於咩時式啊？現在式，佢屬於現在式嘅系列，係屬於現在式嘅嘢嚟嘅。你再望下，一路以嚟佢一路都係用緊咩嘢時式嘅？你自己望下。第一個動詞 was， 再嚟啊 was， 即係呢個女仔而家唔係讀 Form 2嘅咯喎嚇。再嚟啊 did， 係嘛？一路落 show 呢啲，再落 had stolen 都係 past tense 嘅時式嘅系列嚟嘅，呢個叫做 past perfect。再落啊，咁點會用 have 啊？呢一度 OK， 你再睇啊，你繼續睇啊。呢個呢都係 did 嚟嘅，呢個過去式嚟嘅，啱啱先填完嘅咋。咁呢個點會係無端端點會用 have 啊？呢個無端端點會用現在式㗎？所以呢個都唔啱，叉埋佢。咁你得出嘅結論就係 often 先至係答案。OK， 咁有啲同學就問啦，咩事啊 ？often 喎，常常喎，經常喎。我哋咧小學嘅時候咧，老師話見到呢啲字眼用現在式嘅喎，嗰啲咩 always 啊、sometimes 啊、usually 啊、often 啊、時常啊、經常啊，講你慣常做嘅嘢係現在式喎，係。但係如果呢個慣常係已經過咗去嘅，可能講緊你細個嘅時候嘅，就算你有 always、often、usually 呢啲，你仍然都會用過去式嘅。如果講緊一個過去嘅習慣，就算你有 often 呢啲咁嘅字，你都係用過去式，所以根本唔關佢事。就算 often 你都可以用 simple past tense， 因為呢個係講咗以前嘅習慣。班女仔係經常放學之後去等阿 Janet 落堂嘅。繼續好啦 ，and to persuade her to come with them， 仲會咧叫佢咧喂一齊去啦，去咩偷嘢咯。35，我哋望一望先嚇，有 to 嘅 to persuade， 望下35先。force 唔俾得 to， 一係 force 加個 object，force somebody to do something， 逼某一個人去做某一樣嘢。你個 object 咧 urge 促請某啲人一模一樣，你個 object 咧 made object， made 後邊係不變動詞嚟㗎，唔加得 to 嘅。Make somebody do 唔加得 to，OK？ 咁即係話你唔使睇㗎啦 ，C 嗰個 try to 咯 ，try 唔使加 somebody 㗎，唔使㗎，咁咪得佢得咯，得佢得㗎咋。嗱，所以咧你見到咧考評局咧係直情係好單純係考 grammar， 你見唔見啊？真係單純考 grammar 嘅啫，考你識唔識用到個字咯。完全同中文，你問我唔係考中文意思嘅咩？冇關嘅，有時好老實講，你中文你發現呢啲中文咧好似啱喎，但係如果你齋睇中文意思咧，係做唔到真正嘅答案出嚟嘅。你會發現佢真係單純考你 grammar 咯，呢一 part 係嘛？逐個有原因點解揀呢個答案，點解唔揀得呢個答案，我哋用 grammar 去解釋得翻嘅。OK， 下邊哎呀又係喎，你唔見佢有好唔同啊？你唔覺得嘅咩？你唔覺得 A、B、C、D 4個答案？我覺得我唔會咁出咯，因為好唔同啊！佢俾你嘅嘢有幾唔同啊？嗱，我哋先望一望個答案先。第一 ，happen 加咗 ED， 有機會佢係動詞嚟嘅，過去式動詞。跟住無端端 grow 咧就本身係嚟自個動詞嘅，加咗 ing 有機會做一個長動作嘅時式，又或者佢純粹一個 gerund
嗱，完全同上面嗰個已經完全唔同咗噶啦嚇。第 C 嗰個咧，無端端 one 係咩嚟㗎？咩事啊？one 係名詞嚟嘅喎，一咯。佢除咗係當嗰個數目係一之外，佢仲係一個咩嚟嘅 ？pronoun 代名詞。She's the one 就係佢啦，就係她啦。She is the one 係嘛？就係佢啦。嗰個 one 咧就係一個代名詞嚟嘅。That 咧 ，that 係一個 that clause 嘅開頭嚟嘅。你有冇發現咧？佢啲嘢完全呢幾個 choice 係好唔同啊！當然啦，睇埋條問題先啦。36上翻去，咁咧成班女仔咧就叫喂一齊去偷嘢啦咁樣。好啦，36。She didn't know what to do. The problem is which many school students in Hong Kong。不如我哋睇埋37先喎，因為睇埋佢個意思會完整啲嘅。佢俾咗咩嚟咧？37有 face 啦，面對 worry、take、occur。嗱呢度比較同啲啦，嗱呢度同36就有啲唔同啦，因為呢度全部嚟自動詞，全部嚟自動詞嘅呢一個 face 面對 worry 擔心唔使講噶啦 ，take 唔知 take 乜 take 可以有好多唔同嘅意思嘅，因為佢咧可以夾好多唔同嘅 preposition 都得嘅。occur 等於咩？發生 occur 等於發生。我俾一樣嘢你就知㗎啦。你望下呢度 problem 啊嘛，這是一個問題啊嘛，這是一個咩問題啊？好多香港學生都乜嘢嘅問題啊？動詞啊 ，A 面對 ，B 擔心。但係如果你真係用 B 嘅話咧，你爭個 about 喎，你爭個 about 喎 ，worry about 嘅喎 ，OK？ 仲有咧，最奇怪就係37最奇怪係 D 嘅答案，點會解發生啊？問題係用發生嘅咩？嚇？佢話呢個問題係好多香港學生面對嘅一個問題嚟嘅，所以37係比較容易填啲嘅。A 面對。36我俾個密碼你，你只要睇得明呢個密碼，你就即刻可以揾到個答案。Which 36 which 係一個解密嚟嘅，點解啊？我問下你 which 後邊嗰句係咩 clause？ 係咩？我都唔覺意講咗個答案，幾乎 which 呢句係咩嚟㗎？嚇 ？which 係咩句嚟㗎 ？relative clause 嚟嘅。我問你啊 ，relative clause 嗰個只有咩詞性？前邊嗰個 ending。所有 relative clause 前邊 relative pronoun 前邊只會放一個乜嘢詞性？動詞、名詞、形容詞、副詞？名詞，因為 relative clause 係修飾名詞啊嘛。呢個女仔係我個 friend， 邊個女仔啊 ？The girl who is wearing a dress is my friend。咁我個 wearing a dress 係修飾咩？個女仔咯。girl 係名詞嚟噶嘛？咁你個答案就極度之明顯啊！邊個係名詞啊 Andy？A B C D 就係呢一個問題。The problem is one which 唔係用 growing， 你冇理由對 problem is growing。如果你 problem is growing， 咁你個 growing 就變咗係咩詞啊？你答我頭先，你話俾我聽 growing 係名詞，係就咁 during 嘅話佢可以做名詞，但係你如果放 growing 落去，你有冇見到前面有咗個 is 喺度啊？咁就變咗係動詞嚟㗎啦。咁點會係填 growing 咧？咁即係呢度唯一嘅答案就係 one 咯。你只係揀名詞，就係咁樣揀法啦，得唔得？好啦，繼續再落。We ask the
the 乜嘢 of the local fight crime committee。呢一個問題嘅解密同佢有關。咩叫 committee 啊 ？Alex，committee 係咩嚟？你學校都有好多㗎嚇。委員會，委員會裏邊嗰啲咩人嚟㗎？你咪望下咯。38得2個答案有機會嘅啫。38委員會裏邊嗰啲係咩人？委員會嗰啲冇錯，一係就 chairman， 一係就 member。委員會嗰啲裏邊點會係警察啊？佢唔一定係警察。咩事 fight crime 喎，打擊罪案喎，嗰啲咪警察咯？唔關事啊，唔一定係警察嚟嘅。partner 仲傻仲黐線 ，OK？ 更加唔會係 partner， 你一係 A 一係 B 嘅啫。而家有個人就係問呢個防止罪案，唔係防止啊，打擊罪案委員會問邊個啊？問佢哋嘅成員啦，定係問呢個委員會嘅主席啊？問咩啊？問如果 Janet 呢啲咁嘅同學遇到呢啲咁嘅情況，點樣解決？應該點樣做？喺呢啲咁嘅 circumstances 底下，應該如果你係記者，你會訪問呢個委員會嘅邊個？會員定係主席啊？梗係問主席啦，係嘛？我係記者，我梗係問最 top 嗰個人嘅，我梗係問負責人嘅。而家我哋香港咧有啲學生面對咁嘅嘢喎，啊！如果我哋啲青少年遇着啲咁樣，啊應該點樣做好啊 ？Chairman。Circumstances 等於 situation。首先呢個 chairman 就話 ，She could try to the other girls out of the whole thing。呢個咧就冇辦法啦，一係識一係就唔識嘅啫。因為咧香港我發現咧有好多學生呢一樣嘢比較差啲嘅 ，out of 連埋呢個字一齊用。呢個咧幾乎可以好肯定100%係一個 to infinitive。to infinitive 呢個即係咩啊？動詞，連埋後邊呢兩個咩嚟㗎 ？preposition。咁即係咩嚟㗎 ？phrasal verb， 亦都係香港學生最差嘅一個表現。phrasal verb，OK？ 點解咧 ？phrasal verb 好麻煩。我俾你睇啊，39。麻煩在啲乜嘢咧？完全唔可以直接用中文翻譯唔到。OK， 你估唔到嘅，可唔可以直接睇字面啊？唔知啊，睇唔到嘅有時。點解照顧係 look after， 但係找尋係 look for 啊？唔知啊，你死記。點解調查案件一定要 look into 啊？佢每一個動詞嘅唔同嘅 preposition 都有唔同嘅意思，可唔可以直譯啊？睇唔到嘅，你估唔到嘅答案。咁點算啊？我細個嘅時候，我6年級個老師就逼我哋去背，我背唔少噶啦。我小學嗰陣時候，我有啲老師唔知點解咁嚴嘅，但係我而家要諗翻，我真係要多謝佢。佢逼我背咗好多好多呢啲咁嘅嘢。OK， 好啦，嗱咁呢度咧，佢嘅意思其實就係話乜嘢咧？首先呢個 Janet 呢個女仔，不如咁啦，你試下說服下其他女仔唔好做呢樣嘢啦，叫人哋唔好做 talk somebody，OK， 得唔得 ？out of talk somebody out of 咧，即係叫人哋唔好做嗰樣嘢。呢時候可唔可以用其他㗎？唔可以，唔可以，因為佢3個黐埋一齊。talk 一個人 out of 嘅，其他嗰啲全部通通都唔用得。如果你真係要考試嘅話咧，如果我係你啊嚇，我唔使諗啦。橫掂唔識嘅話，呢啲你唔好嘥時間，亂撞落去就算啦。preposition 呢啲 phrasal verb 咧，通常香港學生係比較差少少。OK， 經常睇書嘅人會好啲。OK， 佢會接觸得多啲。第40，我中3嘅時候就已經喺第一個學期。我啱啱嗰啲中三啱啱考試考咗啦，冇嘢你係未學過嘅。頭先嗰個 phrasal verb 咧，就真係可能有啲學校係唔會接觸啊，你唔使做啊，定唔使點樣嘅？呢個都真係教咗。OK， 40捉全部都係解捉。
Stealing from shops could ruin the futures。我第一次見 futures 係加咗 s 落去啊，咁考評局應該都信得過嘅，咁佢 future 加咗 s 㗎啦。咁佢嘅意思咧，即係話店鋪盜竊摧毀佢哋嘅將來。40揀邊個啊 ？Angel A B C D 得㗎啦。Andy 咧咁快嘅，都係用 D 啊。解一解嚟聽下。句子開頭就唔係一係 past tense 嘅，句子開頭你爭少少，你應該解少少。呢個句子嘅開頭冇錯係主動詞喺呢度 ，main verb 喺呢一度。前面呢個係咩嚟㗎 ？Andy？ 唔係，前面呢個係咩嚟㗎？verb 前面嗰個咩嚟㗎 ？Alex？ 唔係 subject，我遲啲要講句式㗎啦，我好快要開嗰份句式嚟講。verb 前面嗰個係 subject 嚟㗎嘛，係咪主語嚟㗎嘛？講過，我教 gerund infinitive 嘅時候，亦都同啲小朋友講過，如果你用咗個動詞嚟到做你嘅句子嘅 subject 位，你會放咩啊 ？gerund。動作做咗個 subject， 你會放 gerund 嘅，記唔記得？OK， 好啦，咁點解係 D 咧？點解 gerund 咪就係咁加 ing 咯？呢度唯一一個可以用到 gerund 嘅就係 D for dog， 因為佢係 gerund 嘅被動式嚟嘅。其他嗰啲係咪 gerund 嚟㗎？唔係，除咗 D 係 gerund 之外 ，A、B、C 都唔係 gerund 嚟嘅。呢個係 gerund 嚟嘅，不過呢個係被動嘅 gerund。喺中三嘅時候我已經講過呢樣嘢，係咪？好啦，繼續。呢個考字嘅啫喎，純粹。呢題都睇下你 grammar 嘅程度去到邊啊？佢話店鋪盜竊摧毀你嘅前途，根本係 not 乜嘢 the risk 風險，唔值得乜嘢呢個險啊？咁如果中文就梗係唔值得冇呢個險咯。所以咧，琴日咧就有個同學好快脆就答咗我呢個字 risk。如果根據 collocation， 冒險係用邊個動詞㗎 ？take the risk 㗎嘛，係咪？係咪啊？係啊 ，Miss 啱啦 ，take the risk 㗎嘛。琴日個同學咧好快脆都係答我 simply not take the risk 冒險 ，take 係動詞嚟㗎嘛，係咪？係咪？係啊嘛，你同意啊嘛 ，take 係動詞啊嘛。望落去啱唔啱啊？啱啊 ，Miss 用中文翻譯完全啱啊，唔係睇中文，唔係睇中文意思。我已經講咗，唔係睇中文意思。如果你呢一句係啱嘅話，你點解前面會有個 is 啊？人哋 main verb 已經出咗嚟㗎啦 ，and 後邊 subject main verb 動詞，你呢度竟然走去加個 take， 唔啱。你冇可能再夾個主動詞落去嘅，你唔會 it is not take 嘅，一係就 do not take、does not take， 從來都冇 is not take 嘅。點解？你個 take 係 verb to do 嚟㗎。你如果要做相反，你就可以用 do、did、does 去做嘅啫。咁即係點啊？咁即係呢個唔係答案咯，得唔得啊？咁即係呢個位亦都好肯定。唔係填動詞，除非佢係被動式，冇理由做被動式嘅呢個。好啦，拆咗佢先，剩翻1001個，邊個啊 ？With 點解 ？ADJ 嚟嘅，唔值得，解唔值得呢個咩啊？冒險，呢個先係答案，得唔得？如果你就咁中文解釋咧 ，take risk 係冇問題嘅，咪就係冒險咯。本來係冇問題嘅，但係 grammar 擺唔到落去。grammar 擺唔到落去 ，OK，sorry 啊，上翻去先。small 同 for 完全唔係嗰回事，我唔知點解考評局要擺一個完全唔拉更嘅 C 同埋 D 俾啲學生去揀咯，我唔知點解要咁樣 ，OK， 因為好奇怪啊
OK，A 係動詞嚟嘅，唔擺得。呢個 with 咧係 ADJ 嘅，得。好啦，跟住第42啦，唔好意思啊，又要上翻去啊。42 Young people may think that it is easy to 呢一題都，如果你唔識嘅，你可以話佢係難嘅，一係就直接飛走佢啦。如果你聽都未聽過嘅話，點解咧？呢一題同我頭先講嘅 phrasal verb 係一樣，你未聽過就算啦。不過咧，我相信呢啲學生咧 get away， 我相信啲學生咧填邊個多啲咧？嗱，我哋望一望42先啦。我估佢哋係填呢個嘅。問咗你哋先 ，Holly 你會填邊個？以你就咁揀啦，你會揀係啦，唔係，我唔係話佢係答案嚇，我嘅係啦嘅意思咧就係啦，大部分香港學生咧見到 get away 就會用 from 嘅 ，OK？get away from 行開啦你，即係難聽啲，躝開 get away from me，OK？即係難聽啲嚇，你躝開啊，唔好黐埋嚟我度啊！唔係，呢度唔係 get away from，OK？因為本身 get away from 一啲嘢咧係解避開，唔好黐埋去咁解。但係呢一度咧，佢嘅意思咧就係話，點解佢認為咁多年青人會走去冒呢個險，就係走去店鋪盜竊？因為啲年青人覺得認為呢一樣嘢好容易。如果我用廣東話去翻譯咧，走得甩。咩叫走得甩啦？唔會俾人拉咯。咁呢啲咪就叫走得甩咯。哎呀，好容易走得甩嘅咋，我偷咗呢一樣嘢，點能走咗去？係佢奈我唔何嘅，好容易走得甩嘅。Get away with， 唔係 get away from。OK， 即係唔俾人，唔會受你做咗壞事。冇因為僥倖而冇俾人懲罰，就叫做 get away with。你唔好諗住走得甩啦 ，you can't get away with this 咁嘅意思，即係你唔好諗住你可以走得甩，係咪？有陣時你都會聽人講 I can't get away with this， 唉死啦！我今次真係走唔甩㗎啦。兩個意思係唔同嘅 ，OK？ 好啦，因僥倖而不被懲罰。如果你真係要寫中文解釋嘅話。好啦，跟住下邊，有啲係人啦，有啲唔係人嚟嘅噃。43嘅選項，我哋望一望43。But more and more do now have plainclothes detectives。我琴日問咗啲同學 detectives 點解，冇人答我喎。detectives 點解 Angela？ 嚇？警察係咪你答？我以為有啲曙光添。Alex 知道咩嚟㗎 ？Detective。我有啲驚訝嘅，其實我琴日問琴日個班，真係冇一個答到。可以 detect 到一啲嘢咯，好 detective 咯。後邊 Band One 男校嗰個啊 ，Andy。即係佢有警覺啊！你嗰間都係 Band One 㗎，我 Holly 好 Band One 啊！你嗰間嚇？點解我成日會咁講咧？因為咧，琴日嗰班同呢一班都係一啲九龍區好嘅學校嚟嘅。我真係喺度幻想我自己我未試過喺即係你咁樣講，好似Miss 你歧視。我真係未試過，我試過喺新界區教，我試過2間中學，新界區的，而且個新界區係真係差啲。你會對新界區嗰啲學生咧，我可能會比較寬恕啲，或者點解咧？哇 Miss 你歧視新界嗰啲同學啊？新界都有好學校嘅喎，係新界有好學校，但係 average 平均嘅成績咧，應該係以港島區最好，跟住係九龍區。而且你哋呢度係名校區嚟嘅，個網係唔錯嘅，即係你哋咁啱啲學校都 OK 嘅。當喺我面前呢班學生都答唔到嘅話，如果我問粉嶺嗰啲真係死得㗎啦！
我曾經睇過個小紅書，係一間香港嘅補習社個 Miss 喺度賣廣告，我都費事講啦。我都唔知點解嗰個 Miss 會放嗰條片嘅，唔講啦。咁啊都係啱啱問一班 Form 2嗰個字點解，解到完全離行離辣，但係我唔知點解佢要放呢條片上網。Anyway 我唔講。我中三嗰陣時候好中意睇呢一類 detective stories 嘅，我覺得好驚訝，點解冇人答到我 detective 係偵探？即係我好中意睇 detective story， 可能其中一個你哋最熟悉就係 Sherlock Holmes， 因為 Sherlock Holmes 佢做咩嘅 detectives 偵探咯 ，OK？ Miss 啊，呢度係偵探嚟嘅，係咪啊？佢除咗解偵探之外，喺外國咧，如果講做 detective 唔一定係偵探，係做乜嘢？點解我頭先咁開心問阿 Andrew 係咪解警察話？佢話唔係，咩政策啊？你個名我以為你答警察啊，因為佢真係解警察啊，因為佢真係解警察啊。佢第二個唔係嗱，偵探係偵探啊，偵探唔係警察嚟嘅。你明唔明我講咩㗎？香港都有啲偵探社嘅，可能嗰啲偵探咧之前都係做警察，但係佢而家唔係警察嚟㗎啦。有啲學生就係咁咯，唉，好心佢啦，警察寫 police 咪得咯，又搞咁多嘢。喂，而家個問題係你有問題，因為喺外國咧 detective 其實都係解警察。呢啲係咩警察啊 ？plain clothes 便衣 ，OK。佢話其實而家咧好多鋪頭咧越嚟越多便衣警察。我想講咧，我睇 YouTube 定唔知邊萬寧啊、屈臣氏嗰啲都會請便衣警察㗎，但係佢唔係24小時存在嘅，我知道，即係佢會有啲便衣喺入邊扮嗰啲顧客㗎，所以咧唔係咁容易，真係而家再加上有閉路電視啦，有便衣啦，佢可能隨時已經見到你偷嘢，已經即刻拉咗你㗎啦。因為佢行嚟行去便衣嚟嘅，我記得咧有某啲嗰啲叫咩地鐵站，你知唔知地鐵站都有便衣㗎？你知唔知㗎？我諗有啲多人旺角啊嗰啲係有便衣警察喺裏邊嘅 ，in case 發生一啲緊急事故啊咁樣。咁當然佢唔係24小時都有便衣喺裏邊，但係佢應該有某啲時段有啲便衣警察喺裏邊嘅。所以咧佢就話俾你聽咧。佢哋會打扮成為普通顧客一樣。呢題都係難嘅。43我哋未答嘅喎 ，sorry。越嚟越多咩啊？鋪頭咯。我唔係好明啊呢題啊，點解會咁樣出發？越嚟越多鋪頭有便衣警探咯。佢哋會 look like 咯 ，Miss。They look like 咯，係嘛？咪住先，等等啊！你唔好唔記得，佢前面已經有個動詞嘅啦。佢哋前面已經有個有個動詞啦。好似唔得嘅咩？得，除非冇咗個啦。They look like 係可以嘅 ，OK？ 甚至乎你用過去式 ，they looked like 都可以嘅。不過前面絕對唔可以放個因為你呢個已經係動詞嚟嘅。咁即係點啊 ？C、D 都唔得。咁 dress 咧？中文係扮咩？扮顧客。下面嗰個 look 咧係咩？好似顧客，但係由於 grammar 嚟講，佢前面多個唔用得。咁應該用邊個？dressed like 前邊已經有個喺度，你後邊呢個係 PP form 嚟嘅。咁唔得咩？look 唔得，look 唔係咁樣用。OK 得唔得啊？呢一個咧加咗個 ED 喺度，打扮到好似咁解，唔係用 A 個 dress 一定係要加 ED dressed。OK 得唔得啊？呢題都算係深嘅，不過大部分其他啲都 OK。下邊嗰題都冇啊，你見到有 percentage， 咁你話係乜嘢啊 ？I would say shop thieves have a more than 90% of being caught。佢話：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店鋪裏邊嘅賊人有90% 嘅機會係俾人拉嘅。90% 梗係機會啦，唔通咧
咁即係咩啊？咦，冇咗嘅，sorry 啊 ，chance 咯。其他嗰啲我都唔想解啦，唔可以 possible 嘅咩？梗係唔得啦。點解啊？90% 嘅乜嘢？後邊嗰個係名詞嚟噶嘛？你填個 adjective 落去做乜嘢啊？就算係都 possibility 啦，係咪啊？就算係都填名詞啦。咁 A 嗰個咧，唯一一個唔係名詞嚟噶啦，佢係 adjective 嚟噶啦。咁 C 同 D 咧都係名詞。A gamble 係動詞添啊，但係中文意思唔啱咧。一個係好彩，一個係賭博。46 If they want to her， 同佢有關。邊個要加 to 就得㗎啦。動詞後邊有個 to， 咁即係睇下邊個要加 to 咯。Follow、believe、change 係 into 添啊 ，change something into something， 將一啲嘢變成另一樣嘢 ，change 一啲嘢 into 一啲嘢，就算係都唔係用 to。Listen to，OK？佢話如果呢班女仔唔聽阿 Janet 講嘅 ，Janet 就要乜嘢俾啲老師知啊？好啦，揀咗先，我想睇下你哋呢一條揀咩答案 ，Alex。如果班女仔唔聽，咁佢就要話俾老師知㗎啦。好啦，佢俾咗咩嚟㗎？我都係 A，你由 D 改咗做 A。Should 乜嘢 to her teacher？Tell to 嘅咩 ？Tell to her teacher 唔係喎。tell 係唔使俾 to 嘅喎。例如老師話俾我聽嘅答案係咩 ？Tell me the answer。同我講老實話，你唔好講大話嚇。Tell me the truth， 你唔會 tell to me the truth 噶嘛？咁即係話佢唔可以落 to 嘅。1/3。咁就係 D 啦。有消息記得通知我。Remember to inform me， 都唔使俾 to。inform 係通知，你唔俾個 to 咧都得嘅。Sorry， 剩翻邊個？剩翻邊個？等我睇下先嚇。Jenny should say to her teacher， 好古怪喎。say 咧，譬如 said to 咧，真係喂佢同你講咩啊？佢同我講話，聽日約我去睇戲喎。She said to me that， 佢同我講咗嘅一啲乜嘢，唔係咁樣用。去揾老師 ，go to， 佢陰你嘅呢題特登。用佢特登用一個學生唔會諗得到嘅 go to the teacher， 通常都係諗話俾老師聽啊嘛 ，tell 啊 inform 啊嗰啲咁樣。好啦，最後 the teacher can then decide， 咁老師咧喺呢一個時候就決定究竟啊呢一樣嘢呢一件事情 the matter can be dealt with her， 由佢去處理啊。定係交由警方處理啦，即係話老師決定究竟需唔需要報警。The teacher can then decide， 一係有 whether 就用 whether， 有 if 就用 if， 其他嗰啲都唔用得。因為 if 咧係解是否或者應否，好定唔好，做定唔做。OK， 咁由於咧點解佢唔俾 whether 你咧？因為佢呢度用個 whether。所以咧呢一個前面要用 if， 由老師決定需唔需要，究竟係由佢去處理，即係老師自己處理，定係 whether it is necessary， 有冇報警嘅需要，定係老師自己處理到咧？
處理到就唔使報警㗎啦。OK 得唔得 ？It is necessary。跟住 B1，我好想大家咧就係自己做晒個 B1佢嘅。嚇 Miss 啊，我哋學校做 B2嘅喎，我知。在座應該我琴日嗰啲都問過晒，我都相信你哋考試嗰啲同學有冇 B1 卷俾你揀？我想問有冇？應該冇嘅。有冇啊 ？Andrew 你嗰間係咪做 B2 㗎？你做咩啊？有冇 B2 俾你揀？定係俾你揀，定係冇得揀？全部人做 B1 啊？全部人做 B1。你嗰間咧？我嗰間冇得揀。做 B 幾？佢成日個 part B 俾我哋咯。哦，即係冇講 B1 定 B2。有啲學校都係咁嘅，因為我收過一啲卷咧，佢係冇標明佢屬於咩程度嘅。有冇啲同學有程度㗎？冇講係 B1、B2。嗱，有啲學校淨係拍俾你嗰間咧。考試會報 DSE 會報 B2嘅，但係佢而家佢都冇講嘅。都冇講係 B1 定。哦，咁點解你知你嗰個 B1 㗎？佢寫明嘅。老師講。嗱，有可能咧，佢可能係中四第一次考試，佢俾篇簡單啲嚟嘅，有機會。OK， 得唔得啊？就正常咧，你哋呢一班同學應該，你哋學校應該已經應該係只會做 B2 嘅啫，即係將來佢都會一路都係 B2 程度嘅。有機會中四可能第一年咧會淺少少都未定嘅，因為始終都係譬如我琴日先問咗我侄女，佢英文攞咩科啊？咁啊，老師話 predict 佢攞5，佢都係方科嘅啫，因為咁我話你唔好咁開心住喎，我話你方科嘅啫喎。OK， 你方科同埋佢嗰間學校咧都唔係啲咩超級名校嚟嘅，佢都喺新界區嗰啲。咁老師話 predict， 因為佢攞100分裏邊，佢攞70幾、78㗎啦。的而且確，如果你成份卷100% 攞70幾咧，咁基本上係上到5㗎啦。不過我就同我侄女講，你唔好咁開心住。你方科，我好肯定你嘅程度，同埋你唔係一啲什麼勁嗰啲 Band 1咧，普通自己本區 Band 1咧，佢應該出，因為佢新界區嘅，佢個區係天水圍區嚟嘅，比較差少少，肯定會低啲嘅。我話你唔好真係當正你自己，你呢個100分攞78，你就以為自己將來一定會攞 Level 5。我話唔係嘅，你依家嘅程度係低咗啲嘅。我想話俾你聽，得唔得？所以你哋而家呢個唔係真正嘅 B2 嚟嘅，所以而家去估你嗰個將來嗰個成績唔係咁準嘅 ，OK？ 所以咧就 anyways 都要加緊努力㗎啦嚇。咁所以咧而家攞100% 攞70幾咧就唔係啲乜嘢好準嘅成績嚟嘅嚇。好啦 ，anyways 呢個2022點解我想你做咧？就係你做你就會有個分，因為呢個係 past paper。就可以真真正正計到你，真係可以預計到你幾多分咯。做 past paper， 我想大家將來做 past paper 嘅時候，你真係一定坐定喺度，唔好加時俾自己，唔好查字典，一次過做晒。到時對答案嗰時，你就 check 翻你自己攞幾多分，咁你就真係估到你咩 level 啦。你就可以比較準確少少，大概到時你可以攞咩 level 咯。OK， 我想話俾你聽 ，B1。我講過嘅，攞幾多先係 level 4啊？得 level 4嘅咋嚇？攞唔到 level 5㗎？攞幾多分啊？呢度因為未咁高嘅，起碼100分攞90幾先係 level 4。我唔好90幾啦，90或以上，你呢個先係攞 level 4。呢個係相當淺嘅呢一個2022年。我嘅心目中，你哋咧 suppose 應該係攞到100分或以上嘅，90分或以上嘅。哇 Miss 你太高估我，因為你哋係Band 1區啊嘛，咁冇理由因為呢個比 B1 程度啲學校，即係比咩學校啊 ？Band 3、Band 2學校㗎啦，呢啲係得唔得啊？你都攞唔到嘅話，係你有問題㗎啦嗱，嚟咯喎，準備咯喎。我應該會報埋個數俾你嘅。好啦，第一條
立咗啦嚇。嗱佢當年咧 B1 咧就有兩個 test 嘅，就做咗 test 2先。佢其中一個 test 會短啲嘅。嗱第一個 test 短好多嘅啦，你見到嚇，好淺啊呢個真係好淺。好啦，我哋嚟一嚟啦，2022年啦。Test 2呢個 test is taken from 嚟自邊度嘅咧？你邊度見到？即答啦 ，newspaper 冇錯。咁咧60啫喎，哇咁低分嘅，你唔好唔記得呢個 B1 呢個 B1，你唔好用你哋 Band 1嘅成績同人哋 Band 3嘅成績啦啊！咁呢個係 banding 差啲嘅，咁所以咧得60啫，呢一度都係啊 newspaper， 因為你望到㗎啦，點解咧？全部都係求職嘅 job ABCD， 呢度有4份工，跟住你望下佢有個 job summary， 即係呢份工要做啲乜嘢啊？有啲咩要求啊？喺邊度揾到呢啲求職啊？而家我知道你哋可以上網，我知，但係上網有得上網之前呢，就係全部人求職都係睇報紙嘅。而家啲報紙有冇㗎？都有嘅，都有求職呢一欄，無論中文報同埋 South China Morning Post 都有嘅。我哋香港有2份係求職報紙嗱。我個年代啊，我唔知執咗未，因為我唔使求職嘅，因為而家所以咧我好耐冇睇過呢啲求職報，我亦都唔知而家仲有冇。一個叫 Career Times， 一個咧就叫做 JobsDB。如果我冇記錯咧，以前呢一個西鐵站即係柯士甸西鐵站，佢有個位咧係免費派發嘅，我記得係派一份 Career Times 嗰份求職報。而家有冇我真係唔知啦。OK， 但係報紙係真係可以睇到一啲揾工嘅嘢嘅 ，OK？ 咁啊，跟住咯喎，下邊咧第25咧就唔睇得住啦，因為佢問翻你呢4份工啊，不過唔係可以睇 ，sorry， 呢4份工究竟係講緊邊份咧？準備咯喎，直接揾啦，送俾你嘅。呢份工係要求你了解其他國家。第2題，呢一份工係有 on the job training。第3，呢一份工係需要 long working hours， 同埋第4，竟然有好多同學都唔識解嘅 temporary 咩意思啊 ？Angel 臨時，識解嘅同學應該答到㗎啦嚇。想當年呢，就84、27、81、32。咁在座嘅同學應該全部都答到嘅呢幾條嚇。第一條好明顯啦，係嘛？邊份工係要你認識唔同嘅國家嘅？好明顯啊。Alex 係咪揾到啦 ？A 冇錯 ，country 同埋 cultures。好啦 ，on the job training 呢個係比較差啲嘅27。琴日同學都答唔到嘅。個個都變咗係 B1 喎，琴日。咁我想問咗你中文先啊，咩叫 on the job training？training 係知係咩嚟㗎啦？嗬？工作嘅時候 training 咯。嚇，即係咩啊？即係做學徒嗰堆人。我又唔係用學徒嚟做翻譯 ，apprentice 就學徒叫 APPRENTICE， 嗰個叫學徒。如果真正講學徒啊？Apprentice 呢個係學徒，咩叫學徒啊？汽車維修啊，有跟師傅制嗰啲係學徒。呢度都有一份工係師傅制嘅都得嘅。你知唔知呢度邊份工係師傅制啦？考 common sense 㗎嚇。係咯，咪就係師咯。師係做咩㗎？廚師就係學徒制嘅，師徒制嘅，跟師傅嘅，啱啦。咁如果真係要揾個答案位置喺邊度啊？我咁樣講咗俾你聽，你梗係識諗啦，係嘛？咁如果真係喺裏邊揾呢，邊個話俾你聽佢有在職培訓啊？其實係在職嚇，冇錯。唔知點解琴日啲同學或者嗰年嘅同學揾唔到啊 ？Teach assistant 即係助手，其實即係幫廚咯，做幫廚啊。OK。咁個大廚會教你嘢嘅，咁即係教咗你嘢就係你嘅徒弟嚟㗎啦，佢就係你嘅師傅嚟㗎啦。好啦，27個題都做咗啦，即係最低分嗰條啊。第3啊，
long working hours 就會對乜嘢呢？係兩回事嚟嘅喎，唔係，直接對啊 ，Andrew。work long shifts 有冇聽過人哋啲工係 on shift 㗎？咩叫 on shift 啊？我教書之前我份工係 on shift 嘅，我機場做嘅。咁因為咧我就要有唔同嘅嗰啲叫當更，或者你返咩更，日頭啊定係夜晚更，佢嗰更時係好長嘅。OK。我記得我其中一更咧，中間有7個鐘係唔使返工嘅，但係我返唔到屋企，因為機場好遠嘅。咁點咧？咁我唯有喺公司度瞓覺啦，或者百無聊賴7個鐘之後，我又要返工。係啦，嗰啲就叫做 shift， 得唔得啊？好長啊，嗰個更有成10幾個鐘嘅。咁我其中有一個月咧，其中有唔知1、2日咧要返我更，但我頂唔順啊！我做咗1個月我就唔做啦。OK， 從來我冇諗過自己要教書。結果後尾真係去咗教書 ，OK， 因為都諗唔到啦。anyway 好啦，跟住繼續 temporary 邊份工係 temporary？ 因為咧，琴日亦都有啲同學因為唔識解呢個字，佢都揾唔到個答案。咁呢題得32，我相信 B1 有好多學生都唔識解呢個字，所以得32咁少。你哋識解就知道係嗰啲叫咩？喂，你又好啦，揾到份工，唉，好乜鬼啊 ，temp 嚟嘅咋？我哋香港人好中意講英文噶嘛 ，temp 即係 temporary，OK， 即係暫時嘅咋，短期合約嚟嘅咋，幾耐啊？6個月咯，6個月就係短期合約㗎啦。係啊，因為通常簽約簽幾耐？1年嘅 ，OK。如果唔係 temp 嗰啲咧，即係如果你係譬如你老師嗰啲咧，就係簽約簽1年㗎嘛，成年計㗎嘛 ，OK， 冇半年計㗎嘛 ，OK。好啦，跟住再落啦，唔知你啱唔啱得晒啦？哇！呢度我覺得咧，第26題個性質咧，根本同第25咧係極度相似嘅，咪又係揾翻呢啲嘢。邊份工係需要你有設計嘅技巧啊？邊份工係需要你咧係識得 property management 啊？Miss 唔識解，唔好理佢，照揾得㗎啦。social media skill 冇理由你哋唔知係咩嚟㗎啩？社交媒體嘅技能同埋唔好玩啦。第一嗰個肯定做到 kitchen 嘅，大家一齊剔咗 C 先啦，得87啫喎都，90都唔到喎呢個。哎呀，得28下邊嗰個，我都唔係好明，有可能點解會咁低嘅咧？直接係用隻眼揾嘅啫噃，冇理由會錯嘅。我懷疑呢啲學生咧，嗱，你哋唔好咁樣嚇。我懷疑佢哋冇睇清楚個 instruction， 因為有啲係可以剔超過1個。你就算啱1個剔漏1個，你都係0分嘅。我懷疑係嗰一年有學生係冇睇清楚條題目，所以佢剔得1個答案，咁所以咪冇分，咪咁低分咯。如果直接揾嘅Job A 需要邊2種技能啊？2種，你會見到佢需要佢係要設計嘅 A， 除咗設計之外，仲有乜嘢啊 ？Social media 冇錯，我懷疑呢啲學生咧就剔漏咗一個，所以得26。如果唔係冇理由咁低分嘅。Job B 需要你乜嘢啊？直接揾啊，唔需要識點解啊。Job B for boy 唔使你點解，因為佢直接話埋俾你聽。呢度咯 ，Job B 咯 ，property management，OK？咁我問翻你啊，即係做咩啊？即係做咩啊？物管啊，即係嗰啲物業管理啊，即係嗰啲咧。我可唔可以咁樣講啊？難聽啲，即係看更嗰啲咯。物業管理好聽係物業管理啊，得唔得？
我填咗落去下邊嗰個喎，唔好意思。D 咧？仲有冇？你剔呢個你就係Band 1㗎啦。唔係，你就係 B1 嗰啲學生嚟㗎啦，唔係 Band 1啦。Band 1唔會咁樣剔法。係啊，你剔埋呢個先啱㗎嘛。唔知你哋啱唔啱啊？所以我想你哋自己做完先對咯，咁你就知自己攞唔攞到90幾分啦。好啦 ，find a word or phrase in job C which shows that there are chances for promotion， 即揾呢個配對，配咩啊？配字咯。配到未？呢個係名詞嚟嘅，呢個都係名詞。成嚿名詞詞組嚟嘅喎，咁會唔會都係揾名詞詞組咧？係嘛？我哋首先唔係睇佢解釋先，我哋首先睇下佢個名詞佢嘅詞性先。咁咧，你答出嚟嗰嚿嘢咧，都係名詞詞組嚟㗎啦。你一定要配翻落去先得。仲未揾到啊？唔使客氣喎。Andrew 揾唔揾到啊？你個答案係呢個係嘛？係嘛係嘛？你個 advance 係對佢嘅喎 ，advance 係上升咁解 ，promote 就係咩意思啊？你哋將學期尾張成績表都有呢個字嘅，你有冇留意啊？你梗係冇留意啦，我讀書嗰陣時都冇留意，點解呢？一定升班嘅，我唔會理自己嘅，因為老師會最嬲尾有個格剔你升班定留班噶嘛。你哋係咪有個咁嘅位㗎？係嘛？係咪㗎？因為係咧嗱，我哋呢啲成績好嗰啲，從來唔會覺得自己留班。所以我從來冇理過呢個格老師剔乜嘅，一定升班啦，冇理由升唔到班。我呢啲咁嘅英文成績啊，我都升唔到班，我點可能咧？所以咧，你哋冇留意係正常嘅，因為嗰個咧係 promoted to， 就會話你你嚟緊可以升 Form 5B 㗎啦 ，promoted to Form 5咁樣，你可以升班啦。但係如果係職場 promotion 係升職，你係升班，咁 advance 都係升，咁你個 chance 咧？點解你唔寫埋前面嗰個啊？Andrew， 咁你攞唔到分嘅喎呢度。點解你唔寫埋呢個 opportunity 等於咩啊？機會咯，咪 chances 咯。好啦 ，opportunities to chances sorry 啊，我講錯晒啲嘢。我支筆。to advance， 你一定要咁樣配對㗎 ，OK？ 唔係話 Miss 啊，佢話揾 a word or a phrase 喎，你咪就係揾錯咗咯而家。佢陰你嘅啫嘛，佢混淆你嘅視線㗎。可以係一個字，或者係一組嘢啊嘛，係咪啊？係咪啊？佢特登㗎，咁即係話你唔識揾咯。咁你個答案唔係一個字咯，係一組字先啱咯。嗱，大家留意下，你考評局唔係話俾你聽咧，是但一個都得，唔係咁嘅意思啊。佢話俾你聽個答案有可能 either 呢一個，又或者 either 呢一個。如果你估錯咗嘅話，你就係錯，明唔明啊？佢唔係叫你是但揀一個啊，你唔好誤會咗個意思啊。如果頭先同學淨係答 advance， 唔好意思啦，你係冇分嘅。所以呢一題咧都係好低分嘅，當年26，100個學生裏邊得26個答啱啫 ，OK？ 但係你哋都答錯，我接受唔到啊嚇！
你哋應該係做 B2 啊，呢個 B1 啊。如果你都答錯呢啲咁嘅題目咧，我真係接受唔到啦。邊份工需要創意？話俾你聽，有2份工都需要創意。答幾多個？答1個好啦，你唔好2個答晒啊！你2個答晒咧，你又俾人 DQ 噶啦，因為你犯規。佢而家叫你答1個。D 好啦，等等啊 ，D 係啱嘅。佢叫你 support your answer with evidence， 即係點做？即係揾翻邊一句，冇錯啦，邊一句話俾你聽，佢係需要呢一樣嘢啊？啱，就係呢句，就係呢句。嗱，佢直情問你 evidence 啊，直情你照抄已經 OK 嘅啦，就係呢一句。如果你唔係寫 D 嘅同學，有啲同學會寫咗另外一個嘅，另外一個係咩啊 ？A 咯。咁 A 嘅 support 係咩啊 ？A 嘅 support 就係 experience in advertising and design。A 嘅 support 就係唔好寫呢一個，寫呢一個。如果你嘅答案啊，因為佢問你創意啊嘛。OK， 得唔得？咁紫色嗰句咧，你就寫 experience in design 咁就得噶啦。如果你答 A 嘅話，第3完噶啦，完噶啦。嗱，我哋仲有時間啊。Test 3，我琴日都問咗有冇同學知唔知呢個咩嚟㗎？冇人同我知喎，冇。嗱，可能你哋Miss 我都未返工，我點知呢啲咩嚟嘅啫？佢講咗啦，斜槓族，唔係辟邪嘅邪，落降個降。雖然佢嘅中文咧好陰森，但係咧就唔係咁解嘅。係啦，冇錯啦，佢已經幫我解釋咗啦，即係一個人同一時間做好多份工。如果你想再知多啲嘅話咧，我幾年前啦，咁啊香港電台定唔知乜嘢製作咗一個同斜槓族有關嘅一個電視節目，你可以上去睇下嘅。咁通常都係年青人嚟嘅，就佢會講下點解咁中意打幾份工嗰啲咁樣咯。OK， 好啦，同埋有咩原因咁樣嗱？呢度都會講俾你聽點解嘅。首先我哋望一望嗰個題目 ，graduate 咩人？畢業 ，job seeking， 畢業嘅人揾工做。Slasher 嘅上升 ，slash 咧本來咧就係一個標點符號嚟嘅，個標點符號係點嘅樣啊？咁樣咯 ，slash 咯，呢個咪就係 slash 咯。中文就係咩啊？斜槓 ，OK， 好啦，咁佢第一條題目係問你53啊，呢一個係53。你哋做 B2 嘅同學冇可能答唔到嘅。什麼是 portfolio careerist？ 我都唔識解咩事，唔使識解，直接揾答案。送俾你嘅呢一分，送俾大家，因為佢直接已經講咗俾你聽個答案係乜嘢。A slasher refers to a new group of workers。slasher 係嘛？咪就係 slasher 咯，第一條嘅答案。不過咁佢雖然好快脆已經揾到個答案，咁我哋繼續睇落去啦。講咗啦 ，the slasher also called a portfolio careerist， 咁咪即係 slasher 咯個答案。OK， 得唔得？portfolio 咧即係你嘅職業 career 咧本來係解你嘅事業啊、工作啊 ，IST 係人嚟嘅，好多事業嘅人，即係做好多份工嘅人。咁有唔同嘅名嘅，叫 slasher 又有，叫 portfolio careerist 又有，而家越嚟越受歡迎。佢係咩意思咧？佢嘅意思咧係指一個人有好多份工咁解。Miss 啊，頭先咧你講嗰個答案咧 slasher， 我唔係答呢個，我答咗後邊呢一個，都啱，因為咧 it 咧係指翻
呢一樣嘢，應該係指翻 slasher 呢一樣嘢。佢形容緊一啲咩人啊？呢個字咪就係呢一批人咯，擁有好多唔同工作嘅人咯。咁即係話你個答案，你填 slasher 又得，你填呢個又得。A person with a number of jobs， 搞掂，兩個都得答案。咁不過通常咧最多人答就係 slasher 噶啦，唔使講咁多噶啦。佢直情就話埋俾你聽，斜槓一族又稱之為 portfolio careerist， 搞掂，做完 ，OK 得唔得？下邊咧，下邊做唔切啦，應該我開咗一題先啦嗱，同我翻去未做晒啲，同我翻去同我全部做晒佢。另外咧，我頭先話咧叫你提一提我咧，我哋會有個個功課，我唔記得擺落去呢一度添，因為我想 show 俾你睇嘅。喺呢度。嗱，另外嗰個係咩嚟嘅咧？作文嚟嘅，咁我會成份作文咧先派咗俾你先。不過咧我就唔講住，但係我想喺我講之前，你幫我翻屋企作咗呢篇文先。你幫我望一望呢一度，你幫我望一望題目。Right， 首先我要你寫一篇係 magazine article 嚟嘅，裏邊嘅內容幫我望一望同咩有關嚇？第二就係 explain the growing popularity of online streaming commerce。咩嚟㗎？咩嚟㗎？小紅書好多㗎，我有時唔覺意撳咗入去，即刻撳翻出嚟嘅。講佢受歡迎嘅原因，解釋一下佢哋嘅上升，同埋要拓展開展一個人嘅 streaming platform 有咩好處？咩嚟㗎？內地好多人做緊㗎，直播帶貨。OK， 直播帶貨，一個新嘅購物嘅一個模式嚟嘅，係咪？咁講少少，自從2019年之後咧，呢一樣嘢就爆咗出嚟。2019發生咩事啊 ？Pandemic，OK， 咁就改變咗人類購物嘅一啲嘅模式。以前咧就直接落鋪頭買嘅，跟住咧網購同埋上網買，跟住咧甚至乎有啲人咧專門係賣某一啲貨物喺網上邊，用一啲明星啊或者成啊去做直播帶貨，就係講呢一樣嘢嘅。咁你可以翻屋企先作咗呢一個佢。哎呀，唔俾你睇呢個。嗱呢一度咧陣間你會見到我有一篇嚟自一啲報章嘅內容，你話我唔了解呢一樣嘢，呢一個係俾你做一個參考嘅，你自己望一望就得㗎啦。咁我呢兩份嘢都唔會講嘅，咁係嚟自好似 South China Morning Post 嘅。anyways， 咁你可以翻屋企自己睇一睇，自己諗咗呢篇文點樣作先。咁我而家派咗俾你先啦。